個深圳樂園免費入場嘅，有得騎馬添㗎，小朋友票100蚊任玩啊！仲有雙人卡丁車，小朋友都玩得。哇，嚇親啊！仲有超刺激嘅大型彈床區啊！勁認真啊佢哋，但係乜都釣唔到，使唔使哥哥教下你哋啊？仲會介紹呢一間大眾點評蛇口區 No.1 嘅粵菜啊！仲會介紹呢一間超多嘢賣嘅 Walmart 啊！大量好吸引嘅甜品啊！召喚零食控啊，有大量零食推介啊！仲有好正嘅迪士尼家品。我哋咧由蛇口郵輪碼頭中心咧搭車過嚟咧，5分鐘就到咧。我哋今日玩呢個叫做 Maytown 啊，樂園係免費入場嘅。今次我哋買咗呢一個咧就係2.5小時嘅 package 啊，成人298，一大一小加100蚊啫，398。全日飛嘅話，成人398，一大一小就598嘅。大眾點評全日飛就平少少噶，所有項目都玩到嘅。好，我哋首先去咗騎馬，先要行翻出嚟呢度向左行。係啦，再見馬甲先。門票已經包咗馬術體驗一次嘅，大概3至5分鐘，3歲以上就玩得。立起來，看前面，不要看下面。我望前面，思思。差不多公園裏面都買。犀利喎，唔驚喎。頭先呢，佢好緊張，話唔想玩啊，因為佢以為係嗰啲細馬仔啊，點知咁大隻。但係 OK 啊。咁隔離呢度呢，就係一個馬球嘅訓練咧。深圳呢就有唔少兒童馬術體驗嘅，通常都要港紙300蚊20分鐘嘅。呢一度呢，小童飛100蚊已經包括咗騎馬體驗，所以覺得好抵玩啊！職員都好細心㗎，上落馬對小朋友都照顧周到。如果有興趣呢，可以參加佢哋馬術教練1對1嘅教學啊，格個價呢一度算最平㗎啦。頭先好唔好玩啊？有幾多個鏡啊？你想唔想學騎馬？呢度可以學騎馬嘅。不過驚啊！雖然話好驚，但佢就話好好玩啊！一定要帶佢再嚟騎過啊！對馬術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就一定要留意以下呢個盛事啦。就係9月啟德有個好特別嘅馬術劇場啊，就係呢個 Cavalluna 穿梭意境啊！可以近距離咁睇到50幾匹歐洲嘅名駒同埋騎師嘅互動啊！仲有奇幻故事同埋舞蹈，仲有驚險嘅飛騎特技同埋無疆自由馬術啊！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俾小朋友開眼界啊！我都打算同思思去睇㗎，有興趣嘅朋友呢，可以去快達票嗰度買飛㗎。之後我哋玩卡丁車好唔好？出發！好似啲悍匪啊！你哋咁首先呢，佢哋要入呢個培訓室呢，就有啲基本嘅介紹嘅，跟住呢，就揀頭盔。補充翻先啦，呢一個卡丁車呢，只要夠1.2米呢就可以玩噶啦。咁小童車呢，1.2米可以自己玩啦，或者同大人呢坐呢一個雙人車嘅。咁如果要玩單人嘅大車，就要1.5米以上。耶耶先一齊，耶！終於見到爸爸啦！哇，嚇親啊！行上2樓樓梯咧，就可以影晒成個賽道㗎。雖然攞第尾，但人冇事先做到世界冠軍嘛。真係比賽喎，上面有咧唔同車手嘅時間，諗起好似 Mario。其實咧都幾抵玩嘅，因為真係玩足10分鐘都幾耐嘅。OK 啦，雖然要等咗15分鐘啦。好唔好玩啊，思思？好玩 ，OK， 下一站。哇，最快22秒就完成賽事喎，等你嚟挑戰下啦。驚啊！我唔驚啊。唔驚啊！哇，嗰啲哥哥好快。我有試過撞車啊。跟住撞車啊！好啦，上去玩彈床好唔好啊？好。Let's go。係呢個先。哇，呢個好玩定頭先嗰個好玩啊？玩到傻咗，勁中意。Number 1。跟住
我哋彈床啦。其實呢度啲遊戲咧可以逐個俾錢都得嘅。如果想玩呢個彈床咧，就128蚊一次。自己望住啦，唔好跌啦，再。覺得幾個朋友計時玩應該幾好玩㗎呢度。平衡力訓練時間啊！點啊？你好驚啊？好似 Spiderman 咁呢個蜘蛛網，係啦，踎低避過，又唔使咁低。喂，呢個中，又踎低啲，咁都過到。呢個彈床區咧就最受小朋友歡迎啦！成個彈床區咧佔地1500平方米㗎。除咗啱啱介紹嘅闖關挑戰同埋呢個高空探索之外咧，呢度仲有個魔鬼滑梯同埋波波池啊！呢個呢，我哋嚟到呢個釣蝦場啊，勁認真啊佢哋，但係乜都釣唔到，使唔使哥哥教下你哋啊？咁其實呢度咧就係每一座 building 咧就有唔同嘅遊戲㗎，咁所以要逐個館咁樣玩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呢邊咧仲有個棒球射箭壁球場嘅。我呢個係 VR 嘅無限之戰啊！呢度仲有 Switch 同埋 Xbox 嘅電遊區，仲有桌球區，亦都可以打下壁球，仲有2個射箭場啊！呢個係棒球區，要有1.4米先玩得嘅。呢個啱小朋友玩喎，鏟沙 game 啊！除咗電競之外呢，仲有個麻雀區啊！如果同長老嚟呢，就啱晒啦。如果只係玩呢個潮玩區就114蚊2個鐘啊，唔需要買全票都得嘅，去 Trip.com 度買啦。咁呢邊呢，就有呢個氣槍玩嘅。呢度呢 CS 區啊，真人 CS。睇下呢個叫做團建夢工廠係咩先？呢度就係 for 啲 tour 團隊 book 場玩嘅，仲有個足球場嘅，但係如果買普通嘅飛就 book 唔到嘅 for 啲團體嘅。哇！因為咧係有全日票㗎，咁如果想食嘢咧，呢度都有啲披薩、肉醬意粉啊、雪糕啊、台式嘅關東煮等等都有嘅。OK，咁我哋咧玩咗2個半鐘頭咧，就要去食嘢啦。不過咧，如果真係想玩晒所有遊戲咧，建議都係買翻全票啦，因為2個半鐘真係玩唔晒嘅。不過我哋就夠晒皮啦，因為好攰啊。總括嚟講，一大一小398蚊可以玩到2個半鐘咧，感覺好合理，值得一嚟啊！深圳咧一般20分鐘嘅馬術體驗都要200幾蚊嘅，嚟呢度咧門票就已經包括咗啦，仲可以玩卡丁車啊、彈床啊、吊蝦等等嘅運動啊，最重要咧就係免費入場啊！如果係有老人家或者比較細嘅小朋友一家人嚟玩咧就啱晒啦，唔需要俾入場費啊，都可以喺場外觀看啦，同埋打氣嘅。喺主場館咧仲可以坐低食下嘢㗎。又到俾分時間啦，親子度我俾4粒星啊！120cm 以上嘅小朋友超啱玩喎，好多運動咧，大人細路一齊玩都得㗎，抵玩到4粒星啊！門票已經包括咗騎馬體驗同埋卡丁車，已經好抵啦，仲要免費入場啦，睇啱先玩，極具彈性喎。便利度俾3粒星啊！由蛇口郵輪碼頭出發5分鐘就到，但始終唔近地鐵，扣少少分啦。玩完之後，我哋嚟咗 K11北館咧，就食 lunch 嘅。咁我哋咧就睇中咗食呢一間燕鵬城啊，係一間粵菜嘅餐廳嚟嘅，咁係食點心出名，有一啲榴蓮主題嘅點心啊。佢亦都係大眾點評蛇口商圈粵菜銷量榜嘅No.1嚟㗎。首先呢個係最出名嘅蝦餃嚟嘅。
係啦，呢個最出名就係油炸鬼同埋蝦餃。呢個咁得意嘅熊貓包咧，小朋友中意，但係你估個女名係咩嚟？估下係咩？紫薯咯。啱喎，揾邊個？咁呢個咧？呢個酥，我最想食呢個榴蓮酥，哇！呢個中間有層呢個真係好靚啊！呢個芒果，係啊。芒果椰汁糕。哇！但係最精緻咧，其實就係呢個兔仔，但我係唔知係咩嚟嘅。我都唔知係咩喎。思思想唔想食兔仔？唔想食住，唔想哇！食。呢個楊枝甘露，你睇下妹妹已經食晒啦。芒果金魚楊枝甘露真係有條魚嘅喎，但係咩嚟嘅咧？應該係啫喱嘅感覺。呢個係一個燉雞湯，非常之足料啊！呢個蝦餃個皮好彈。哇！個樣係咪好驚嚇？其實 OK 嘅，佢唔係太甜咯。呢個芒果椰汁糕，我覺得佢個樣就好靚啦。爸爸覺得咧？即係甜好多色中幾好。係咪啊？佢中間係咪啫喱嚟㗎？其實啫喱同芒果。係鮮芒果啊嘛。係啊。係咯，其實都幾考功夫嘅，做3次。好可愛啊！呢個。好啦，到思思食咧，其實佢係一個椰汁糕咁樣嘅。思思。擺碟定係擺喺碗度啊？哇！中唔中意啊？呢個係椰汁味，都 good 啊！爸爸，你介紹下呢個油炸鬼。半斤油炸鬼係好少㗎，即係好似平時嗰啲1-2條，但係估唔到佢真係。佢用咗3斤，原來真係半斤嚟嘅呢個。半條啊！你意思傻瓜？但係好大啊真係。係啊！你諗住咁樣食啊？係咪你要應該一半啊？一半咯，其實。我哋本身諗住想嗌1條咯。唔使啦，依個已經好飽啦，你睇下。咁咧，其實佢係呢一度咧嘅 No.1 咧必點點心嚟㗎，係咪真係好好味咧？係真係好脆。真係好脆啊！其實我都幾中意食油炸鬼嘅，不過喺香港嗰啲成日已經擺到腍白白咧，咁呢個係新鮮炸出嚟咧，同埋唔算好鹹嘅。唔算好鹹啊，其實抵唔抵食啊？呢個我覺得抵食。你知唔知幾多錢啊？咁大嚿都係13蚊，超抵。你睇下，真係堅脆咯，係真係啱啱炸起。爸爸至愛腐皮卷，幾多分啊？個醬汁做得幾好。俾幾多分啊？呢個8分。呢個係芝士糯米雞，真係第一次食，個芝士極度厚喎，咩事啊？我覺得咧呢一個芝士糯米雞係可以唔使嗌嘅，因為咧佢個芝士係勁奇怪咯，係甜嘅咯，非常之奇怪嘅感覺。今餐飯食咗人民幣大概320蚊啦，好味喎，特別係甜品啊，俾8.5分啊，仲有好多點心都想食嘅，一定會再嚟啊！之後要介紹蛇口嘅 Walmart。爸爸，我哋跟住嚟咗呢度啊！蛇口嘅呢2晚我都幾多人介紹嘅，依間都幾好。依家因為係一間好大嘅 Walmart 嚟嘅，我哋都過嚟參觀下。立即帶大家睇下啦。OK， 呢度咧樓高2層嘅，咁下面就係買嘢食嘅地方。哇！呢層超多人啊，買嘢食嘅。20蚊。我都想食西瓜。金枕頭20蚊500 gram。呢個係榴蓮樣嘅，叫做霸氣榴蓮芝士蛋糕。第一樣要推介嘅就係佢啊，有榴蓮嘅清甜啊，裏面仲有層海綿蛋糕啊，外形又有心思喎，成個榴蓮咁。榴蓮控嚟到呢度一定好開心啊，因為有好多榴蓮嘅甜品啊，例如有榴蓮千層蛋糕、金枕頭嘅綠豆糕。呢個呢係30蚊嘅半蒸榴蓮蛋糕，感覺焗焗地。仲有 Toy Story 嘅限定甜品啊，思思話同我先好味。你揀一個味啊，你想食咩味啊？好。有芒果味喎。呢個芒果。呢個芒果味咯。我有芒果味。你要邊個啊？芒果味。你自己攞一個啊。係喎，問下爸爸食唔食？呢個係幾 Q 喎，我覺得。Toy Story 喎，青提同埋黑葡萄嘅 roll。呢啲咩 cream 都整得好靚咯，35蚊。呢個係 Oreo 嘅瑞士卷喎，真係好平喎，13蚊。呢個綠茶嘅泡芙咯，有8個喎。有呢個鹹牛奶味。榴蓮嘅雪糕啊，金枕頭喎。
20蚊仲會有4杯喎，買唔買啊？一人一杯，仲有一杯咩啊？我都冇。有4杯喎。我都唔可以食。桂花綠豆喎，仲有芒果呢個咧青檸乳酪，仲有咧 cherry miso 苦瓜薑汁雪巴喎，媽媽。呢個係真係想食咯，係山竹味啊嘅雪條，得唔得㗎？墨西哥牛油果味喎。個個雪櫃都有驚喜啊！呢個雪櫃就有 cherry miso 同埋綠茶味嘅布甸，仲有各種氣泡飲品同埋果汁嘅。呢個叫做綠茶新巧冰種啊，Q 喎，甜品嚟嘅喎，一口一個威檸檬，蛋撻10蚊6個，呢個開心果撻咧係15蚊有4個，港式菠蘿包9個93個，呢個咧楊枝甘露嘅千層蛋糕咯，10蚊一件咯。召喚零食控啊！海鹽嘅原切味咯，8蚊。呢個咧金沙鹹蛋，試咗好好味啊！推介。Lays 都有嘅，成為6蚊。試唔試啊？呢啲係中間空心嘅。哇！呢個係 Life Friends 嚟㗎，加力喎。呢一個係 Lays 嘅薯片筒喎，一盒咧就有晒原味啦、蜂蜜、黃油同埋番茄味。呢個雪餅13蚊咯，但係勁大包喎，裡面有21包咯。呢個好複雜喎，係芥末海苔味嘅三文魚脆片，佢自己出嘅 crackers。有呢啲 Oreo 咧，哇，好得意喎！呢隻有唔同味嘅 Oreo 喎。試呢個有好多味嘅 Oreo 啊！好啊，買一盒咯。係啊，呢個卷卷都係得意啊，未食過喎。零代可脂啊，零反式脂肪酸喎，16蚊。松露朱古力咯，係咪真係唔肥啊？爸爸有興趣試一包咯。試一包咯。攞呢個超好味啊，係有少少苦味，但係正喎。呢個勁大包棉花糖我都係13蚊。咧 Pocky 咧都係哇特別包裝喎，有呢啲。呢個名係咩意思咧？開心果黑巧臭燉燉啊！搞鬼喎！真係咩啊？真係朱古力啊！呢個咧蘇丹黃榴蓮奶昔得唔得咧？20蚊2支。低糖茉莉蜂蜜豆漿5蚊。有呢啲海底撈嘅火鍋嘅底喎，牛油味咯。都有啲肉類嘅。呢啲一塊扒30蚊至到70蚊左右。三文魚扒35蚊。都有熟食區嘅，有啲炸雞啊，都係肉類為主咯，雞髀啊，燒味飯都有喎，乳豬呢啲20幾蚊嘅啫，仲有好多腸，花都有得買㗎，呢啲一扎扎咧成為84蚊。繡球花9個好大蚊喎，但係玫瑰其實22蚊，不如去花墟啦。花墟而家5點鐘咧，有繽紛嗰度咧就有一啲花嘅拍賣啊，試過咧買一紮玫瑰花20蚊嘅。之後2樓咧就有好多唔同嘅家品、玩具、文具等等嘅。睇下呢啲水樽係 Judy 嘅喎，30蚊啫喎，真係好抵。呢啲咧 Toy Story 啊，69個9，好 mini 咯，10蚊一隻。我係 Judy 嘅喎，25蚊收納盒，文具玩具部。媽咪，我見到啲誇張嘢啊，超誇張咁，媽咪我見到。呢個搞鬼喎，3萬仔嘅小型梳化仔，咩事啊？呢個都好得意喎，呢個係漢堡包凳喎。呢隻 Minions 過癮喎，99蚊。呢個係吹泡泡嚟嘅，成為60蚊。呢隻 Q 版巴斯光年129蚊都幾得意。咩嚟㗎呢隻？呢啲
Toy Story 文具套裝50蚊，右下顏色。呢度咧全部都係賣毛公仔嘅。呢個係小朋友區。佢話係迪士尼嘅喎，30蚊咋？哇，好有型喎你，型到咁嘅。亦都有啲收納用具，呢個都 OK 啊，49.9啫。呢個係暫時見到嘅好物排名 No.1 啊。佢咧唔係 hea 做嘅，呢個有少少似皮嗰啲咁樣咧，覺得幾好。個款亦都 OK 啦。喼都有嘅，500蚊一個。呢個米奇老鼠280蚊咯，20寸。好啦，呢啲就係我哋嘅便利品。如果搭地鐵嘅話咧，就由呢個四海站行過嚟，就大概330米都好方便。好啦，呢邊就係 Walmart 啦，嚟到呢邊咧就有個大型嘅商場花園城啦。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嘅介紹啦！如果想知更加多關於深圳嘅親子好玩景點，記得留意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subscribe 啦！拜拜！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、like 同埋 share，下集見，拜拜！